加機油係一個動作啦，咁但係換機油咧就係一個保養。咁我哋一陣係驗價2017年嘅 Mini Cooper Countryman。咁胎必須要換噶啦，同埋剛才有個小插曲，咁我哋一路驗車嘅過程咧，我突然間着咗個燈咧，就話俾你聽個機油唔夠，因為呢架車個設計好得意，佢冇嗰啲油尺嗰啲尺，咁你要靠一個動作，要着咗車去溫車啦，咁佢先會見得到個機油夠唔夠，就係先加足夠機油啦，令到盞燈唔好着啦，你先可以再揸車出去應用。咁我覺得加機油係一個動作啦，咁但係換機油咧就係一個保養。再深入啲嘅，有啲火嘴啊，或者我哋要洗蝴蝶染啦，咁呢個都要做噶啦，因為架車呢段時間裏邊都冇做過呢樣嘢。明白，香港驗車好專業嘅，檢查都好足夠啦。咁對於我哋買車嚟講，其實個信心會大咗嘅。咁同埋喺過程裏邊咧，自己都可以對嚟緊買嗰架車多啲認識啦。咁我覺得係好推介嘅。係咯，好多謝你。香港驗車20年嚟不偏不倚，冇車行資金，唔受車行操控。HKMI 香港驗車，香港人嘅驗車公司。